各位朋友你好，而家又輪到2026年睇12生肖嘅運程啦。咁而家輪到睇到去到呢個馬騮仔啦，你係咪馬騮啊？嗱，馬騮交俾小心啦，冇乜吉星嘅咋嚇。嗱，馬騮仔咧就今年咧就有個孤神，就唔好孤立自己啦。馬騮仔咧就要反天覆地啦，要走動多啲就俾得 good 啦，得唔得？同埋咧佢入邊有個地喪同埋喪門。嗱，地喪同喪門就麻煩一啲啦，因為地喪同喪門都係等於好似人落葬咁啊。所以咧，今年馬騮仔咧處處都有陷阱，尤其是係長者家會要小心，會跌親手腳，或者係喪門，即係 touch wood 就唔 very good 啦，得唔得？喪門加地喪咧，等於個地即係喺古代文化咧就叫葬地啊，即係死咗就會喺個地葬啊嘛，就蒸墳墓啊嘛。所以馬騮仔喺今年咧特別麻煩啲啦，雖然佢係冇同個太歲相沖。但係咧，佢入面有3粒都係比較好重嘅凶星啊，得唔得？因為地喪同喪門同埋孤神咧，孤神嘅意思咧孤立自己，唔開心，好多係撞板嗱。因為嗰個喪門好多時咧演繹翻嚟咧就撞板，甚至會地喪都會跌親地或者係撞車，揸車特別交佢小心，得嘛？地喪咧個意思就唔 very good 噶啦，咁所以咧地喪加喪門。加孤神，好多時自己失敗咗，唔敢再衝，唔緊要。你因為雖然你騎上嗰個赤兔馬可能會有跌落嚟嘅危險，嗱，你即係話俾你聽，嗰個練馬師話俾你聽，喂，你小心啲騎呢隻馬會跌落嚟嘅喎，嗱，轉彎就咪交佢小心喎，轉彎有陰角喎，特別交佢小心。但係你一定要記住，騎上隻馬唔好心神恍惚，唔好意亂情迷，做乜都好，要堅定自己嘅信念。要達成你嘅指標同願望，咪成功咯，冇問題㗎，得唔得？因為你喪門地喪，你呢度你已經係一個陷阱㗎啦，幾時都會跌落去嘅，唔緊要，福星高照得啦，得唔得？咁啊，所以要借個其他生肖助旺㗎，得唔得？所以馬騮仔你記得啦，齊天大聖上天下海㗎嘛，上天食哇搶到蟠桃，然後下海就攞啲隻定海神針，係嘛？然後就西天取西經，咪照達標咯。等於你而家要西天取西經嘅馬騮仔，今年咧就好多波折嘅，特別交佢小心，因為點解行個驛馬得個文昌？如果你讀書未夠嘅，加會努力讀書咯，加個華蓋落去咯，加隻狗仔落去咯，狗仔有個華蓋星啊嘛，得唔得？咁因為你要借助其他生肖入運嘅，譬如你覺得自己今年都唔好運嘅，得翻條龍咯，龍有個天解星嗰度全部逢凶化吉啦嘛，跟住因為咧你係行緊西方金陰金行個陽金就借助隻雞去助運啦，因為